嚟啦！有冇人啫？嚟啦！嚟啦！你為乜喺樹亂咁敲啫？你又為乜冇個在邊前？人家個心都嬲咁亂，事關我阿哥有病染啊！哎呀，我未找到名尖信，你居然先來一碗貓麵。喂，乜你咁㗎？請你斯文應尊重，點菜至為先。使乜急至得㗎？嗱，酒菜就慢慢嚟，我想一個芙蓉麵。喂，乜你咁嘅啫？摸手摸腳嘅你。你鬧就隨便鬧，我係要摸你一摸天。啊，係啦，大姐啊，你叫咩名咧？我哥叫阿龍，我叫做阿鳳，人人都叫我鳳姐噶。啊，原來你叫做鳳姐啊！啊，個名就改得真係鬼死咁甜嘅啫，真係甜甜甜，乜你叫鳳姐咩？確係嘢甜，可惜個店名添自然啊，鳳與龍亂配真係笑話，應該罵我結夢啊亂。今日龍鳳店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子係龍鳳幫，配得好啱線。乜你禮教都全唔念，有心點菜就快啲，我唔願聽，唔通等到你賣面。任你龍場鳳宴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姐將心拉牽。你個口得咁賤，今代五尺真足討厭。你隻彩花粉蝶莫再痴纏，我哋祈福萬里緣天一線。我做到當今帝主至係龍，龍你就會飛上天啦。何必疑心瞞騙？你家陣確係犯咗別有憑據。當今冇人在目眼前。